我喺臨床上見到手術之後，子宮嘅問題割咗，開始擔心，慢慢就驚，即係之前講得唔清楚，又唔知後續係點，臨床有啲人咁樣，咁驚下屈就成瘀，加上可能手術種種原因，總言之喺復診講到復診，我哋一摸落去肚臍下面痛，肚臍旁邊痛，少腹痛，我哋都係列為瘀症㗎啦。仲有瘀症嘅人嗱，瘀有咩咧？瘀嘅定義痛唔喐嘅，即係痛點啊，不移嘅，固定嘅，痛有定點固定點。另外佢會口乾嘅，佢會甩頭髮嘅。咁呢啲唔使講啦，嘴唇黑啊、脷黑啊、乜嘢黑都唔使講啦，佢啲黑就黑㗎啦，乜嘢都黑㗎啦，咁樣指甲又黑啦，咁樣唔同程度。咁我哋復診一摸好直觀嘅，一摸痛十居其九，我哋當係瘀症㗎啦。除咗佢嗰日輻射例外啦，腸胃炎係咪咁佢痛啦？闌尾炎又要鑑別。不過中醫嘅復診就係辨別個寒熱虛實啫，咁要肯定除。當然闌尾都有診斷方法嘅，反跳痛啊，一撳有人問過我係咪闌尾炎？唔係，因為闌尾一撳落去一拎起嘅時候反跳痛，痛得好緊要。好啦，呢個瘀就係用活血化瘀，咁就瞓得翻啦，係啦。